各位老師，歡迎大家收睇由香港教育大學幼兒教育學系製作嘅玩出學習嚟。今次嘅主題係透過網上音樂遊戲建構音樂概念。以下會為大家介紹嘅教材係3個可以幫助幼兒建構音樂概念嘅網上遊戲。呢3個遊戲嘅特點呢係內容呢並冇一啲複雜嘅音樂元素。老師同埋家長咧可以同幼兒咧係一齊玩嘅。第一個為大家介紹嘅咧叫做音樂旋律比較遊戲。嗱，呢個遊戲嘅相關嘅發展範疇咧，包括係聽力啦、旋律嘅記憶啦、旋律嘅分辨。咁大家都睇到嗰個遊戲嘅畫面咧，咁其實個玩法相當之簡單嘅。咁家長咧或者係老師咧，只要用個滑鼠咧，分別點擊2個氣球咧，就可以播放到音樂嘅片段嘅。咁主要嚟講咧，係讓俾幼兒咧去辨別一下，究竟個播放出嚟嘅聲音咧係相同啦，定係唔相同。嗱，咁我可以咧就示範一下俾大家睇下，究竟呢個遊戲咧係點樣玩嘅。嗱，咁首先咧，我哋可以撳左邊呢個氣球啦，咁咧會咧係播出咗一段嘅音樂嘅。好啦，咁然後咧我哋咧可以撳右邊氣球。咁我哋咧可以請幼兒咧去辨別一下，究竟咧呢段左邊氣球播出嗰段音樂，同埋右邊氣球播出嗰段音樂咧，究竟係咪相同嘅？咁如果係相同嘅話咧，咁佢可以有2個選擇啦。嗱，左邊如果係相同嘅話咧，咁可以咧話俾幼兒聽咧，相同嘅話就2個氣球都一樣嘅。咁如果係唔相同嘅話咧，咁一邊嘅氣球咧就圓形嘅，一邊氣球咧係方形嘅。咁可以咧請幼兒選擇。咁如果幼兒聽完咗個片段之後唔記得咗，咁點啊？咁可以再俾佢聽過嘅，好似咁樣。咁然後播另外一個氣球嘅音樂片段咧。咁然後咧，我哋可以問下幼兒，咁究竟呢2段嘅音樂相同定唔相同啊？咁請幼兒揀咧。咁如果佢揀咗相同嘅話咧 Oops, not quite. 係啦，咁我哋可以話俾佢聽，嗱，正確啦。好啦，如果唔係相同喎，應該係唔相同喎。咁我哋可以再播放俾佢聽下嘅。頭先我自己都冇留意。咁好明顯呢2段音樂唔相同咧，咁我哋咧可以咧問下幼兒啦，究竟係相同定唔相同？咁如果話唔相同嘅，咁啊撳隔離呢個按鈕。That's right. 係啦，咁如果幼兒答得正確嘅話咧，咁喺呢度嗰個進展嗰方面咧，咁就有佢會有少少顯示咧，咁咁佢已經咧可以咧去邁進下一步啦。咁我哋可以再同幼兒咧繼續去玩。咁然後再撳另一個氣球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問幼兒咧，相同定唔相同喎？咁我假設咧，小朋友咧就答錯咗，答唔相同。Oops, not quite. 係啦，咁我哋會話俾小朋友聽唔正確喎。咁我哋俾佢再試過。咁我哋就請幼兒分辨究竟係咪相同咧？ That's right. 咁如此類推。係啦，咁相同。That's right. 呢個係唔相同啦。That's right. 係啦。咁我哋可以問幼兒相同唔相同咧？咁 That's right. 係啦。咁呢個呢個遊戲咧會有好幾個音樂片段嘅。係啦。咁樣就玩完一次咧，咁如果小朋友仲有興趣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咧同佢再重複咁樣玩。咁我哋只要撳 Play Again 咧，咁就可以重新咁樣再開始㗎啦。嗱，咁呢個咧係第一個嘅音樂旋律比較遊戲啦。咁相對嚟講咧，呢個遊戲咧係相對嚟講係比較簡單啲嘅。咁其實咧由 K1 去到 K3 嘅小朋友都可以玩嘅。好啦，咁當小朋友咧熟習咗呢個旋律比較遊戲嘅模式之後咧，咁我哋可以咧同佢咧去玩另外一個。咁呢個遊戲都係旋律比較嘅，但係同剛才嗰個遊戲嘅玩法上高嚟講就有啲唔同咯喎。剛才遊戲1嘅時候咧，嗰個旋律咧就唔可以自定嘅，而遊戲2嘅旋律咧係老師咧或者家長咧都可以去自定嗰個旋律嘅。
咁嗰個玩法嚟講，其實咧就話只係需要咧喺呢度用3個直行啦，咁然後每個3個直行上高咧分咗3格啦，咁只要喺低、中、高3格裏邊咧，我哋咧是但咧選擇一格，咁然後咧咁我哋咧撳 play 嘅話咧就會可以播放嗰段嘅旋律㗎啦。嗱，咁我跳去嗰個遊戲度咧，同大家咧做一個示範。咁佢嘅界面咧相對嚟講咧都比較簡單嘅，咁只係包括咗一個 play 啦。咁當我哋點選咗嗰個旋律之後，我哋就可以撳 play 嘅。譬如好似咁樣。咁基本上邊咧，佢就有3個音嘅，咁低、中、高咁3個音。咁我哋譬如話，我哋點選咗呢3個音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咧play 俾小朋友睇。咁如果小朋友聽得唔清楚嘅，我哋再重複咁樣 play 多一次。咁等小朋友咧能夠聽清楚呢個旋律。咁然後咧，咁我哋可以問佢喎。嗱，咁我再播俾你聽。咁你聽咗之後咧，請你記住個旋律。好啦，咁我哋可以問下小朋友，你覺得準備好未咩？嗱，如果準備好嘅話咧，咁我哋就玩下一個環節個旋律辨認遊戲咯喎。咁我哋咧可以撳個 ready。咁喺後邊呢一頁咧，總共咧就有3個旋律放咗喺度嘅。咁我哋可以逐個播俾小朋友聽啦。咁第一個旋律，跟住第2個旋律，跟住第3個旋律。咁我哋可以問小朋友：咦，究竟剛才喺前邊聽到嗰個旋律係邊一個旋律啊？咁樣請佢選第一個啊、第2個啊，定係第3個？咁如果小朋友係揀咗第2個嘅，咁呢個 You did it. 係啦，咁佢有個鼓勵嘅説話咧，咁小朋友，咁我哋可以咧繼續嗰個遊戲嘅。咁然後咧，老師又可以設計個另外一個新嘅旋律咯喎。咁又或者老師設計咗個旋律之後，發覺覺得個旋律唔夠好，咁可以點啊？好簡單，撳 key 啊，咁再重新設計個。係啦，咁都係3個音。咁然後咧，我哋播放俾小朋友聽。咁小朋友未聽清楚嘅，我哋再播放。係啦，咁問下小朋友，咁準備好未啊？準備好，我哋就進入下一個環節咧，去估旋律咯喎。第1個旋律，第2個旋律，係第3個旋律。咁我哋可以問小朋友：咦，究竟剛才播放嗰個旋律係邊個旋律？咁如果佢揀得唔正確嘅，嗱我哋睇下，如果佢揀得唔正確，會係點？ Try again. 係啦，咁佢要 try again，咁即係話咧就重新再嚟過，即係佢估唔中嘅話，咁又重新再嚟過。咁呢個遊戲咧，嗱基本上邊咧，佢由易咧到難咧，其實咧就有好多個唔同嘅程度嘅。譬如話咧，佢分開容易啦、中等啦，同埋咧困難啦。好啦，咁容易嘅話都分開3個級別嘅。嗱，咁如果係程度1嘅話咧，咁你見到係有9個格仔啦。咁程度2咧？咦，佢唔知9個格仔咯，佢會多咗。咁多咗乜嘢咧？佢唔係9格咯喎，變咗咧18格咯喎。咁其實咧佢係多咗啲音嘅。剛才就係呢3個音啦，咁佢仲多3個音喎。其實呢6個音咧，其實就係C 大調音階嘅頭6個音。係啦，咁老師就可以又係3個直行啦。咁佢可以揀3個音，譬如話係啦。咁然後佢又可以播放俾小朋友聽。咁小朋友一次未記憶得到或者未聽得清楚，可以再播放。係啦，咁然後咧，咁我哋可以撳 ready 跳去真係辨別嗰個頁面度啦。好啦，第2個旋律。第3個旋律，係啦，咁佢如果揀呢個 You did it. 係啦，咁正確咁嗱，咁我可以俾大家睇下，咁如果一路升級上去嘅，咁去到第3個 level，或者我哋講第3關 Create 嘅話 a 咧， 3-note melody by clicking on one of the squares in each column. Then listen to the melody by clicking the play button. 係啦，音係會多咗嘅。剛才咧就係18格啦，咁而家咧去到咧
24格㗎啦。咁咧就即係3個直行，咁啊8格咧咁有24個音嚇，即係可以。咁其實但係都係揀喺呢24個音裏邊咧，都係揀3個音嘅啫。其實啊，咁其實就呢度啱啱好咧，就由最低呢個音去到最高呢個音咧，啱啱好咧就係一個 C 大調音階嘅8度嚟嘅嚇。咁你話啊進階再困難啲會點樣咧？嗱，譬如話去到中等程度嘅。咁佢去咁開 Make 頭 a 嘅時候咧，佢 5-note 都係相 melody 對嚟 by 講都係比 clicking 較 on 容 one 易 of the 嘅，都係3個 squares 音 in 啦。 each column. 咁然後咧又係去到咧8個音，不過 Make 咧 a 係由 5-note 剛 melody 才 by clicking on one of the squares in each 3個 column. 直行咧變成咧 Then 係5個直 listen 行。 to the melody by clicking on the 啊 green 咁 play 呢 button. 個 When you 遊戲 think 咧， you can 佢 remember it, 背後咧佢 click 都有 the 啲説 yellow 明 ready 嘅。咁所以 button. 如果老師啊或者家長唔清楚嘅時候咧，可以咧聽個説明咧，亦都會知道咧佢究竟係點樣玩法。或者咧，如果你撳個 help 咧，咁 Make 佢 a 都有講俾你 5-note 聽。 melody by clicking on one of the squares in each column. Then listen to the melody by clicking on the green play button. 係啦， When you 咁家 think you 長或 can 者老師 remember 咧 it, 可以咧 click the yellow 係 ready button. 聽一聽究竟個應該係點樣玩嘅，咁亦都會知道啦。嗱，咁究竟如果我哋去到最高嘅難度咧，即係其實個挑戰係最大嘅。咁因為咧佢 Make 嘅 an 8-note melody 開 by 始嘅時 clicking 候咧 on one of 就 the 係3個 squares 音啦 in，each 但係咧 column. 佢嗰個嘅 Then listen to the melody 直 by 行嘅 clicking 數 on the 目咧 green 就多 play 咗㗎啦。 button. 咁啊由當初 When you 嘅 think 3 you 個 can 直行 remember 咧 it, 係去到 click 咧 the 8 yellow 個直 ready 行嘅 button. 嚇。咁如果你話去到最難嗰個即係嗰個級別嘅時候咧，咁啊會點咧？咁你會見 Make 到 an 有好多個 8-note 音嘅。 melody by 咁所以 clicking 咧， on 其 one 實 of the 就好 squares 似 in 我 each 介 column. 紹上前 Then 邊咁 listen 講 to the 咧，咁我哋 melody 其 by 實 clicking 係 on 可 the 以循 green 序 play 漸進 button. 咁樣咧， When you 係 think you can remember it, 由 click the level yellow one ready 開始 button. 咧係去玩呢個 Create 遊戲 a 嘅。咁小 3-note 朋友可 melody 以 by clicking on one of the 一 squares 路 in each 即係一路 column. 接受個挑戰咧 Then 嚇，咁啊可以 listen 考 to the 驗一下佢 melody 嘅 by 記憶 clicking 力 the 究 play 竟咧 button. 係會有幾高 When 嘅 you。think you can remember it, click on the yellow ready button. 好啦，咁嗱，我哋呢個旋律比較遊戲咧，咁其實可以分開2個部分嘅喎。咁啊，第一個部分咧就俾佢咧係做一個旋律比較咧。但係其實咧，同樣呢個嘅網上遊戲咧，我哋仲可以咧有一個咧進階嘅延伸嘅玩法嘅喎。就係點咧？我哋可以利用呢一個旋律嘅比較遊戲呢個工具咧，可以同小朋友咧去做旋律創作嘅喎。嗱，咁嗰個玩法咧就喺度講咗啦。咁我直接示範俾大家睇下，咁究竟我可以點樣玩法？嗱。譬如話咧，我哋請小朋友利用低、中、高呢3個音咧，自己去創作旋律。譬如話，係啦，咁小朋友創作一個旋律之後咧，咁我哋可以請佢咧播放，係啦，咁呢個係佢嘅創作咧。好啦，咁如果小朋友覺得只係有3個音唔夠嘅話，咁你可以咧用高難度嘅嗰個 Make an 畫面， 8-note melody by 因 clicking 為 on 呢個 one 畫 of the 面咧，小朋 squares 友就 in 可以 each 咧 column. 係放多啲 Then 音 listen 咧 to the 喺 melody by 呢 clicking on the green 呢 play 8個直 button. 行上高， When you 咁小 think 朋 you 友 can 咧可以 remember 創作 it, 佢嘅旋律。 click the 就 yellow 例 ready 如譬如 button. 話。好啦，咁當小朋友創作完之後，咁我哋可以咧撳 play。嗱，咁呢個咧就變成咧係小朋友嘅一個創作嘅一個工具咧，可以俾小朋友咧體驗到旋律創作咧係一件咩回事。咁其實咧佢可以利用嘅音咧可以有好多嘅。嗱，譬如話咧，佢可以。係啦，咁佢可以透過佢選擇唔同嘅方格啦，咁然後點選咗之後咧，咁就放咗一個音上去，咁佢可以撳個 play。咁基本上邊咧即係呢個方格裏邊有8乘8個64格啦，咁其實咧都可以俾到小朋友咧初步咁樣咧去體驗到咧呢個旋律創作咧係一件咩嘅事情，同埋可以有個咁樣嘅體驗咯嚇。咁當小朋友創作咗一個旋律之後咧，咁如果想記錄低嘅話，可以譬如話用手機咧影低咧，或者撳 print screen 咁樣 capture 翻嗰個畫面咧，咁樣可以保留翻小朋友創作嘅記錄啦嚇。咁呢個都係一個對於小朋友嚟講咧，都可以俾到佢一個挑戰，同埋最主要嚟講係能夠俾到佢一個咧係旋律創作嘅一個體驗。好啦。
咁除咗呢我哋可以做旋律創作之外咧，咁我第三個準備同大家介紹呢個遊戲咧。咁呢個遊戲咧就係純粹做一個聲音嘅創作。咁佢咧就唔係話咧作為旋律嘅創作嘅，佢係將一啲嘅聲音咧將佢咧組合埋一齊咧，咁啊變成一個聲音創作嘅一個工具。嗱，咁佢呢個遊戲咧，佢發展嘅範疇咧，包括係小朋友嘅聽力啦，咁啊對於聲音節奏嘅概念啦，同埋咧可以俾佢咧係另一種嘅音樂創意嘅體驗嘅。咁個玩法嚟講咧，就喺嗰個遊戲嘅界面上高咧，咁其實有5個按鈕嘅。當我個滑鼠放到上個按鈕嘅時候咧，咁佢就會發出嗰個圖像所發出嘅聲音。譬如話我指住嗰個水點嘅話咧，咁佢就發出個水點嘅聲音啦。當我放喺隻鞋上高嘅時候咧，佢就會發出啲鞋行路嘅聲音等等嘅。咁陣間我喺嗰個遊戲上邊咧，我再示範俾大家睇。咁我哋可以首先咧就讓小朋友咧聽咗呢5種唔同聲音嘅係點樣嘅先啦。咁然後可以請佢記憶住個聲音啦。咁然後咧我哋可以咧因為下邊已經有一個嘅範例喺度咧，咁我哋可以咧播放俾小朋友聽。咁我就可以解釋俾小朋友聽咧，就話咧原來咧我哋可以將啲唔同嘅聲音咧，將佢咧放喺啲格仔度咁可以解釋俾佢聽咧。咁咧打直咧係有4格嘅，咁我哋可以放1種聲音咧，以至到咧多到可以放4種聲音。咁然後播放嘅時候咧，咁嗰4種聲音咧係會同時發聲嘅。咁我哋都可以請小朋友留意下嗱。咁呢個樣板咧去到即係有頭嗰幾行咧，頭嗰4個直行咧係每一行咧只係1種聲音嘅。去到第5個直行嘅時候咧係有2種聲音，第6個直行、第7個直行都係2種聲音。去到最後嗰個直行嗰度咧，呢個直行嘅時候咧，咁有4種聲音咧係同時間咧一齊發出聲音嘅。咁我哋就可以鼓勵小朋友咧，咁可以去嘗試下自己去將啲聲音作組合。嗱，咁究竟點樣去玩法咧？嗱，咁大家可以嚟睇睇呢個咁我要撳咗個 sound pattern 先，咪進入嗰個遊戲。係啦，嗱，咁我哋要操作呢個遊戲咧，咁我哋可以咧首先讓小朋友咧聽下啲聲音先。係啦，咁我哋可以俾小朋友咧聽一聽我哋係可以咧自己自行組合聲音嘅。咁其實咧應該我哋放上去呢啲icon 上高嘅時候咧，佢應該會發出啲聲音讓我哋聽得到嘅。好啦，咁當小朋友咧已經明白咗究竟呢個遊戲係點樣去玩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撳 next 啦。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引導小朋友咧指住我哋，譬如話我要指住個水點嘅，咁我就將個水點拉落嚟咁譬如話，如果我想成行咧都係水點嘅咧，咁我哋可以拉落嚟4次咯咁我有一行咧4個水點嘅咁如果譬如話我想跟住第二個直行咧，我放有一隻狗吠嘅聲音，一對行路嘅聲音。咁然後咧，跟住第3嗰行咧，我哋有一啲揼石嘅聲音啦，咁亦都可能有啲船長嘅聲音啦，等等。咁我哋可以咧係咁樣一路咧係我讓幼兒咧好自由咁樣去創作。好啦，咁當幼兒咧係創作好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可以撳 play 俾佢聽下。係啦，咁當我哋創作咗一個聲音嘅創作之後咧，咁如果我哋想小朋友再玩嘅咧，我哋可以停咗佢咧，咁我哋個 clear 佢咧，咁我哋可以請小朋友咧係再重新創作。咁基本上邊嚟講咧，呢度咧都有好多個直行咧，可以俾小朋友咧去嘗試下試下唔同嘅聲音嘅組合啦。譬如話佢可以純粹係
選取呢度5種聲音嘅其中一種咧，佢唔一定係話咧要5種聲音都用晒嘅。咁其實可以循序漸進咧，可以咧按住小朋友嘅喜好啦，或者佢想佢嘅意念咧，咁佢可以咧去自己去自行咧咁樣去創作放唔同嘅聲音落去。可能佢淨係喜歡咧，淨係有啲鞋嘅行路嘅聲音嘅咁樣。咁佢基本上邊咧可以咧，小朋友可以任意咁樣咧係放一啲唔同嘅聲音落去嗰個嗰個方格上高，咁然後咧播放。咁可以開始成日冇聲嘅喎，咁然後咧先至有聲。嗱，咁我哋甚至乎咧可以邀請小朋友咧，利用呢5種嘅聲音咧，去創作一啲嘅故事啊。咁咧就利用佢創作咗出嚟嘅聲音咧，咁請小朋友咧去講述一個故事，亦都可以嘅。咁而當呢個遊戲玩完嘅之後咧，咁我哋當然可以啦。譬如我如果想記錄翻小朋友嘅作品嘅話，我哋亦都可以撳 print screen 啦，又或者咧用手機影低嗰個小朋友嘅創作咁樣咧，咁佢可以有一個聲音創作嘅記錄啊。咁如果呢個遊戲玩完嘅話，我哋撳翻 N 咧就會出翻去㗎啦。咁如果想重新再去玩嘅話咧，我哋撳翻 Clear 咧就可以㗎啦。嗱，咁呢個聲音創作遊戲嘅具體嘅玩法咧，咁其實咧我都寫咗喺呢度啊。咁我今日播放呢個嘅簡報咧，咁亦都會咧喺學系嗰個網頁上高咧會有個超連結咧，咁老師啊、家長啊，咁其實都可以下載，咁可以自己咧根據呢度嘅玩法咧，可以自己咧登入嗰個網址度咧，咁然後咧自己試行嘅。好啦，咁咧今日嘅教材咧，我介紹咧就到呢度結束啦。咁各位老師咧，如果你仲有問題或者有唔清楚嘅地方嘅話咧，請留言俾我。再見。